可以套到去，我覺得呢樣係最正，即係大家理解都唔同。喺個編曲上面，我覺得其實都幾，即係個要求嗰個水準係要好高嘅，因為即係亦都揾咗呢個即係捷克國家交響樂團去做個 strings 啊，跟住再 send 埋個日本嗰邊做個 mastering 啊，都有冇同 Edward 講哇？點解係就係要呢一種執着定係點樣？其實捷克咧我係唔知嘅，我係到出嘅時候先知，但我知會係日本 mixing 嘅。OK。咁但係亦都好幸運地有即係可以拎到去日本 mixing，因為唔同地方嘅 mixing 咧，嗰個出嚟嘅感覺都唔同。即係可能香港嘅 mixing 即係嘅 engineer 咧就會係可能人聽大啲，或者個 balance 係完全成個 feel 帶出嚟嘅感覺都唔同。咁就好即係好神奇咯，好正同埋好慶幸有呢個機會咯。係。咁喺呢一首歌跟住去到個 music video 嗰度啦，即係有啲唔同嘅造型啊咁啊。咁其實有冇都知道MV 團隊嘅同你構思呢個個 plot 啊內容係點樣嘅？有，其實入邊大家見到紅色啦、黑色啦同埋藍色咧係有 search 過咧，就係大家夢境入邊會最常出現嘅三隻顏色嘅。所以就擺咗入去個 MV 度。係。咁同埋今次佢哋想多啲誇張嘅造型，就因為發夢嘛，咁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所以就個闊膊運動裝嗰個。係啊，嗰個都係大家都會講嘅一個 point。但我最中意嘅一個 scene 就係頭先你都睇緊呢個撳緊嗰個就係喺一個叔叔嘅膊頭度，我攞隻耳仔去聽佢嗰個，哇！嗰個係我拍嘅時候，因為我冇睇 playback， 我唔知咁即係成個畫面咁靚，雖然短可能幾秒啦，但係我覺得成件事就係哇！即係你人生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唔如意嘅事，或者你可能你煩惱緊一啲嘢，但係永遠都有個人喺你身邊聽緊你講嘅。有一種好 calm 好治愈嘅感覺，係嗰句，再加上前面可能一啲好，譬如夾翻 chorus 好誇張嘅時候，又會有呢一種對比啊。咁所以拍嘅過程其實都應該好似你咁講就都好順利，但係我個效果真係出到嚟，你見到就原來係咁樣樣。係因為嗰一日我記得都係又係前一日好做嘢做得好啊，即係好攰。基本上我冇睇過啲 playback 就去拍咗啦，就繼續。但係同埋好多謝今次嘅導演 Riley， 因為佢即係俾好多心，即係俾咗好多心機去做呢個 MV， 同埋佢一嚟就俾咗一個好大嘅信心我，即係唔知點解，即係一個人嘅即係氣場問題，佢哇即刻就睇晒，有好多 storyboard 講晒咗點樣去行。咁你好清楚定啲嘅。係啦，即係知道自己發生咗咩事。係咁啊，所以有而家呢一首咧，大家可以睇下，同埋即係啱啱聽阿 Felix 講完之後，再諗下歌詞感受下，同埋嗰個音樂上面嘅呢首發夢嘅練習曲啦。咁啊，今年啊，即係一路都係忙緊嘅，今年會有冇一啲嘅 plan？而家都已經進行當中，有得可以預告一下你。我而家都係不停收歌啦，即係我有個即係 list 嘅 wish list， 希望可以揾到佢哋即係呢一堆嘅音樂人去幫我做，即係希望可以同佢哋合作啦。當然，哇有好多個都係希望嘅啫。咁而家係慢慢逐個成就解鎖咁樣揾佢哋嘅。咁希望跟住落嚟嘅歌就係能夠得到佢哋嘅作品，就係咁。例如頭先講過嘅 special 啦，係咪會專揀啲難啲嘅？你係又中意向啲難度挑戰？睇 feel 㗎，即係聽嗰隻歌就同埋有時咧係我一諗住我好想揾某一個人寫咁樣，但係如果嗰一輪咧，佢俾嘅作品係未必係咁中我想嘅嘢，可能會揀，因為我覺得又冇得特登去即係為咗嗰個人個名而揀，呢個係我覺得最反刺嘅行為，即係要係隻歌啱你，同埋適合同埋你想講嘅嘢係 fit 到喺隻歌度。係，就好似今次聽到阿 Jason 同埋李晴呢一隻嘅一樣，係啊。好啊，咁我哋又期待住今年之後你會有啲咩作品推出啦。謝謝你 Felix，thank you。人類明知失去，可以信，但青春瞬間已經失身退。人類明知不對，偏偏繼續不遂。會眾萬策競選，接受萬套規則，發現萬共我正唏噓。
我練到很好，練到心碎或廢去，仍舊記起誰，仿知我幾歲，腳踏萬直線。